次我就唔拍片，我就玩 YoYo 呢個。等我睇下而家玩唔玩到先。一開始已經唔係好順利。接唔接到？接到，然後佢就打擊啊！打擊！打點？上返去！哇！我就係第二隻。你試下先。我之前咧就有玩過 YoYo 嘅，然之後咧我試過後一次咧我就成功咗。我試下，我好耐冇玩過 YoYo，所以咧我試下而家得，好似唔係好得。呢個 YoYo 咧就唔係好好咯。